四邊形咧，我相信大家係見得多啦，我都見得多。但係咧，四邊形嘅廚房，你有見過未咧？呢個發展商咧就真係犀利嘅，周圍都係四邊形咁咧，但係佢送嘅面積係非常之多嘅喎。嗱，你睇我哋入門口呢個位置，都係似個四邊形。咁咧，呢度成間房係送俾你嘅，但係唔好意思，都係一個四邊形。咁啊，超搞笑啊！呢個戶型，但係咧佢又真係好實用喎，120平方，幫你做個南北通嘅大四房，非常之實用。呢個大廳開間有4米咁闊嘅，陽台咧都係非常之闊落。咁其次咧，重點就係我哋呢個餐廳咧，同我哋嘅大廳係一樣咁闊落嘅。咁喺我哋見過咁多樓盤之中咧，係少有嘅。睇下我哋入邊嘅休息區，嗱，呢度有間長輩房咧，空間都好大，有10幾個平方嘅。對面有個公共衛生間啦，到時我哋全部呢啲都係交樓標準嚟嘅，整好晒，乾濕分離嘅。咁呢個細房間入嚟我哋主人房咧，空間係的確係幾闊下嘅，有10幾20個平方。到時我企呢個位置咧，再擺開個大衣櫃咧，可以擋住我哋呢個衛生間嘅呢個門嘅。咁咧整體咧就係4房2衛，呢度咧係坦洲逆進半島，但係單價咧話呢個係樓王，需要去到12300嘅單價，大家一齊期待佢降價啦！